呢3個 MBTI 超級適合做 KOL。大家好，我係游明。呢3個 MBTI 超級適合做 KOL，快啲睇下有冇你哋份。第一名咧就係 ENFP 呢一種人格咧，有非常之多嘅創意啦，分享欲同埋感染力都係極強嘅。所以咧 social media 咧就係一個非常好嘅地方，可以俾佢哋發散佢哋嘅靈感。最勁嘅係咧呢種人格咧係天然地比較受歡迎嘅，所以佢哋嘅觀眾緣咧都係相對比較好。第二名就係 ENTP， 佢哋對自己有要求，學嘢都非常之快，又中意留意新嘅事物，口條又清晰，容易咧出口就成文嘅。最重要咧係佢哋嘅風格直接啦，同埋真實，一個唔小心咧就會引爆輿論，簡直係呢個流量磁鐵。第三名咧就係 ENTJ， 咁咧我自己咧就係呢個類型啦。ENTJ 講嘢中意捉重點，個人有迷之自信，最重要咧係佢哋行動非常之快。佢哋咧會當 social media 咧係一隻 game 咁樣，不斷闖關升級打怪。我咧會根據3點嚟評估咧邊一個 MBTI 咧係最適合做自媒體嘅。第一點咧就係天賦啦，亦即係話咧你可唔可以好輕鬆咁樣就可以輸出到內容。第二點就係足夠嘅動機，呢個人格究竟有冇足夠嘅原因可以維持佢長期咁創作咧？第三個我會評估嘅點咧就係容唔容易出結果。咁呢樣嘢咧就用內容嘅表現同埋觀眾嘅反應去評估嘅。咁可能你會問啦，咁其他人格係咪唔適合呢？其實喺我角度咧就唔係嘅。我覺得每個人咧都可以做自媒體，自媒體嘅路線其實係非常之多元嘅，唔一定咧係要做出樣或者係口播啦。只不過咧相比起來咧，某一啲人格可能動機會比較不足嘅。譬如話 I 人嘅話，佢哋可能會唔太中意出鏡嘅，同埋佢哋通常咧都會想 keep private。而有一啲人咧純粹係天生唔係太擅長咧去諗內容，佢哋會覺得諗內容咧係非常吃力嘅一件事。我覺得只要大家想做咧，就要揾一啲自己擅長而且做起嚟係輕鬆嘅領域去做，咁樣先至可以行得更長遠咯。如果有你哋份，而且心屋都好想開始做自媒體嘅話，真係可以立即行動，留言話俾我知你哋係咪咁樣咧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可以俾個 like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